記得2、3年前呢，我就同弟兄姊妹哋一齊喺週二嘅晚上啦，喺線上邊咧一齊去讀過呢一個嘅哈巴谷書嘅。咁裏邊係講到咧，即係喺以色列國嘅時代啦，咁係有外族嘅入侵啦。咁但係咧先知就投訴呢一班嘅外族咧更好殘暴。咁但係咧呢個原來係出於上帝嘅旨意，佢係要叫神嗰班嘅選民咧係要受苦受懲罰，因為咧佢哋所做嘅都係要得罪咗上帝。但係神亦都應許，最終呢一班嘅迦勒底人啊，亦都最終咧係會受罰嘅咁樣嚇。咁其實咧喺好多昔日嘅帝國好多幾咁強盛都好咧，其實佢哋係唔係好多個咧可以重拾到咧昔日嘅光輝啦、霸氣啦，或者係繁盛嘅。今日大家去羅馬、去牛雅典、去埃及咁樣嚇，大家會去遊覽但係大家好容易吸引大家去嘅咧，就係嗰好多嘅古蹟但係其實可能係只不過係一啲嘅廢墟以現代嘅術語嚟講，佢哋嘅國力咧已經唔再好似以前咁輝煌同以前比咧係完全冇得比，影響力亦都完全唔係咁樣。咁但係對先知嚟講咧，即係佢好難接受嘅咧，就係呢一切咧原來係出於上帝，好難接受啊！點解神要為讓自己嘅子民咧都要受呢啲嘅懲罰咧咁樣嚇？咁但係最後尾去到哈巴谷書嘅第3章，我哋好熟嘅幾節嘅經文17去到19節，佢係先至係最終得力嘅，得盼望嘅。佢係喺幽谷中嘅裏邊咧，佢重拾一份嘅盼望嘅。佢裏邊講到係無花果樹種不發芽，葡萄樹不結果，橄欖樹無所出，田裏冇收成，圈內嘅羊被剪除，棚裏冇牛。我卻要因耶和華歡喜，以救我嘅神為樂。主耶和華係我嘅力量，他使我嘅腳快如母鹿嘅蹄，喺高地上邊行走。喺呢度描述緊一種嘅境況就係咧。第一就好荒涼啦，所有你種嘅嘢啦，嗰啲嘅果園啊、農莊啊、牧場啊等等嗰啲，完全都係一個荒涼嘅狀況。第二就係咧所有嘅努力，即係話我哋都會喺呢啲田啊等等裏邊係會種嘢㗎，或者係牧羊啊，或者係好多嘅種植啊咁樣，期待有收成，但係所有呢啲咧嘅努力都冇回報即係呢啲我諗對香港人嚟講係好實在啦，有汗出冇糧出。我哋投入付出咧，就係冇任何收成但不過大家又諗下，其實我哋一生人嘅裏邊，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機會，好多呢啲咁嘅時刻，付出咗好多嘢，但係咧未必得到收成而第三，即係呢個係一個嘅困境佢面對緊呢個嘅狀況咧，真係唔知要去到幾時。但係詩人就話呢個先知就話咧，係佢要因耶和華歡喜，以神為樂。咁究竟係自己安慰自己啊，自己喺度幻想啊，定係乜嘢咧咁樣我哋睇落去，佢唔係因為神將佢哋嗰個局勢扭轉或者咧恢復翻以色列國嗰種強盛以神嘅作為而為樂哈巴谷係話咧，我卻要因耶和華為樂，係以神自己為樂唔係因神嘅作為為樂唔係因神嘅恩典而樂，係以神自己為樂跟住佢就所以講咧另一句就話一個比喻，佢使我嘅腳快如母鹿嘅蹄，喺高地上邊行走。咁大家可以喺網上邊抄一抄一啲咧呢啲嘅羚羊啊，啲鹿咧係點樣可以喺高地嘅上邊一啲嘅懸崖山崖嘅裏邊咧可以去行走。佢哋係好靈活，好有彈性，好有自由。你覺得佢好危險咧，但係其實咧佢就理險若夷嘅。因為佢嘅好身輕如燕咁樣咧，要穩嘅重心要行動咧就好便捷嘅咁樣嘅。另一樣嘢就係佢天生天養，邊度有草，邊度有嘢食咧，佢就去到嗰度，係完全依靠靠山食山，靠水食水咁樣另一樣嘢就係咧，相對於呢啲嘅母鹿，係比對咧就係頭先好多人為嗰啲嘅人手嘅人工嗰啲嘅農場啦、牧場啦，或者係果園咁樣唔再係喺嗰啲嘅地方咧得收成唔再喺嗰啲嘅地方咧有收穫但係咧當佢倚靠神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喺神嘅供應嘅底下，喺神嘅帶領嘅底下咧，喺好便捷、好自由、好有彈性咁樣咧，
有佢自己嗰個嘅經歷上帝嘅方法，即係講緊一種我哋生命去完全依靠主就可以因耶和華歡喜。我諗呢個喺香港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嚇，即係我哋嘅生活水平啊、生活指數啊、成本啊等等都好高。但係我諗下，即係當我哋睇到呢段嘅經文嘅時候，係咪呢一個都係神俾我自己，甚或係我哋個群體亞博堂喺未來2026年嘅裏邊都將要學習嘅一個功課咧？唔係因神嘅大量嘅有個咩靠山嘅供應，而係因耶和華歡喜，以救我的神為樂咧。讓我哋一齊嘅思想。